喂，嗰個就工廠王啊！喂，你哋兩個搞掂佢，啊？得，去啊！今晚搵我啦。好啊，今晚見下。咦？嚟啦！靜啲啊！你想點啊？冇咩想點。你做咩啫？冇咩想做啊！喂，你哋睇下，正啊，正，靚啊，靚。姑娘，你生得咁靚，我特登使架跑車嚟接你放工啊嘛。我唔坐車，我行路。咁靚嘅跑車都唔坐，咁遠行路嘥晒啊！正無賴。喂，佐治，咁失威噃，咁靚嘅跑車都唔坐，坐架貨車仔點啊？係啊，你哋定啲嚟啊！我佐治啊，冇所謂嘅。你哋睇住咧，嚟上車。好。咁啊，好。及時趕到啊！上嚟，慢慢啦。坐低。係，開車。係，跟住嚟。從來都係阻住人哋嘅啫，今次俾人哋阻住咁失威噶。咩話？失威？冚唪唥跟住嚟。呢條菜。好啊。老婆，2支汽水。一咗。六哥啊，點解唔見阿長哥同埋嚟嘅？哦，佢揾啲舊朋友啊，揾份散工做，咁啊順便傾下偈啦。唔該嚇。佢答我問候你，響三姑住幾好嘛？好，阿三姑對我唔知幾好啊，佢仲話想契咗我做契女添噃。唉，其實你啲千金小姐使乜做工廠工喎？千咩金小姐啊！我而家出嚟做嘢，自食其力，又唔使受細姐刻薄，都唔知幾開心啊！講開又是講啦，阿三姑嗰間普通話唔做，不如你哋整嚟做把啦。吓？叫我哋做？係咯。唉，咁點得㗎？啊，六哥，啱唔啱啊？坐。你又同我唔喺住咁好傾啊？我聽唔聽得㗎？係三姑，聽講話你間鋪頭想唔做，頂俾我哋做係嘛？係咯，你有冇意思做啊？我同阿紅講過咯，我冇所謂㗎。我有意思做咯，你同阿紅咁好嘅，咁啊大家諗通佢為止啦。咁啊最好啦，阿紅姐啊。嚇？你知啦，朱維利間鋪頭啊做咗咁耐啦，好多熟客㗎嘛。咁叫我哋做，我哋邊度有客仔喎？呢層你又唔使驚。自從阿佐主件事發生之後，嗰班工友啊，個個都憎死佢哋兩父子，對佢唔好感，而同情我哋㗎。
同情有乜用啊？同情又唔醫得個肚嘅啊！啊，咁又唔係咁講啦。嗱，佢哋嗰間鋪頭大多數都係靠班工友嚟幫襯佢哋啫嘛。咁如果你哋響隔離開多間咯，可以叫班工友個個咧走齊幫襯你哋，唔幫襯佢，咁咪得咯，係咪啊？係噃，紅姐你講得啱，咁啊有得做啦。阿三姑啊，如果開張嗰日咧，我哋買串大炮仗彈衰佢。